好啦，大家下午好啊！嗱，咁咧就今日咧我就要做呢個團圓飯。咁琴晚黑咧我就整咗預先滷咗嗰啲豬耳啊、豬肚，今日做冷盤啦。咁其實今日咧就有另外兩個冷盤嘅，咁就係雞絲粉皮同埋咧就係手撕雞。咁嗱呢一次咧我就其實點解會有整呢兩個冷盤咧？就係因為咧。我阿媽咧就送咗隻大扇雞俾我，哇！真係大到我啊拗晒頭，食唔晒㗎喎啲人，咁點算咧？咁我於是乎就決定做兩個冷盤啦，咁唔好餐餐都食白切雞，因為上一次冬至飯大家都見到我整過白切雞係咪？咁嗱今一次咧就我整呢個雞咧我就會係簡單一啲嘅，都係要滷嘅，不過就簡單一啲啦。嗱，咁啊落啲乜嘢咧？落薑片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花椒啦，唔係 ，sorry， 八角嚟嘅呢啲嚇。咁啊，跟住然之後就落花椒啦。咁嗱，我個花椒咧都係嗰樣啦，我嘅寶物就青花椒，我唔係落紅花椒嘅。OK， 好，咁咧。之後落大概10克到就足夠噶啦，咁啊薑片，咁然之後咧掟一紮葱 ，OK， 我已經解釋過點解要掟一紮葱噶啦，之前已經解釋過，跟住然之後咧，我就為咗要更加增味咧，我就要用一個龍湯寶啦。嗱呢個咧就係雖然話係手撕雞同埋係即係雞絲粉皮咧都有另外嘅調味，但係嗰個雞味基本上我哋要有個底味嘅，所以一樣嗰個滷水係要基本上係要調味嘅。OK， 等下呢排龍湯寶唔知點解好難開啊！等我一陣好，咁啊落一磚就夠噶啦。咁啊基本上係咁多啦，跟住然之後就要調味啦。咁啊落呢度因為嗰隻雞好大隻啊，成差唔多4斤重所以咧我落多少少鹽啦，3羹，4羹啦 ，OK。跟住然之後咧就一樣啦，落翻咁多糖啦。好，跟住然之後想呢個係雞更加好識水嘅，記唔記得啊？大家仲記唔記得我上次開白薯滷水啊？梗係黃薑粉啦 ，OK， 黃薑粉下。好，咁啊少少就得㗎啦，大概1茶匙都唔使嘅。嗱，你見我都係揼2次係咪？好簡單跟住然之後咧。嗱隻雞咧，我琴晚黑咧就已經係即係好似上次白切雞咁啦，就攞鹽同埋呢個係梳打粉就揦過佢嘅，咁啊揦咗一晚擺喺雪櫃㗎啦。咁而家咧，大家聽到嗰啲水聲係我沖翻乾淨佢嘅 ，OK， 得唔得？嗱呢隻雞咧喺呢隻雞咧喺落去之前咧，塞一嚿葱落個雞肚入邊 ，OK。跟住然之後，嗱個雞身落去先。嗱，因為咧我呢個煲剛剛好係咩嘅咋？剛剛好擺夠一隻雞嘅咋，真係多啲都冇啊。OK。嗱咁咧而家佢冇浸過面嘅。大家睇到我俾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因為手濕啊，我都唔想喐，我唔想喐部相機嘅。OK，大家可以睇到嘅，俾個 close up。咁咧個雞身咧就冇辦法浸到嘅。咁我首先咧我就將嗰啲雞水咧一路滾就一路撥咗佢落去先啦，即係撥一撥個雞身，等佢啲皮咧就靚啲 ，OK。
因為呢隻煲太細啊，我唔敢放得太過即係太過咩啊？太過滿水啊！唉，老人家。好啦，嗱，咁而家咧就開始滾咯喎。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收細火 ，OK， 收細火。咁喺冚蓋之前咧，我哋加啲酒落去。咁啊，唔一定要加呢個咩嘅，唔一定要加呢個係紹酒啊，唔一定要加呢個係玫瑰露嘅。嗱，咁我一樣啦。我哋廣東人嚇，香港人就中意用呢個係廣東米酒嘅 ，OK。咁當然你都可以落紹酒，但係我已經解釋過點解我中意落呢個係廣東米酒嘅理由㗎啦 ，OK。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落咗酒之後咧，佢就冇咁即係冇咁滾啦。咁我再開翻佢大火，再滾一滾先。大家記唔記得點解我要落葱啊？我講過滷水咧，你開得靚嘅話咧，你想惹味咧，你放啲葱落去就掂晒㗎啦 ，OK。咁而家基本上我呢個簡單嘅滷水，上一次係咪好複雜啊？呢一次唔使咁複雜啦 ，OK。因為本身雞絲粉皮又好，或者係呢個即係呢個係手撕雞都好，因為本身再有味喺入邊嘅，即係到時再調味嘅 ，OK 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呢個滷水就唔需要係搞得太複雜啦。咁但係大家可能會問，喂，咁我平時食得唔得㗎？咁樣整，梗係得啦。喂，好多人就咁攞滾水薑片淥㗎啫嘛，即係灼熟佢就食㗎啦。話要保持呢個雞味，即係原本嘅雞味。咁當然現場宰殺夠雞味嗰啲，梗係可以咁整啦。大家都知道而家好多都係冰鮮雞。嗱，大滾啦，咁啊收翻細火，跟住然之後冚佢，咁咧就焗佢幾多咧？我哋係先係焗佢10分鐘，10分鐘，咁咧10分鐘咧就個雞胸向下嘅，得唔得？咁我就繼續去焗佢，先焗佢10分鐘啦。咁因為呢隻雞咧有成4斤重嘅，差唔多即係好大隻嘅，咁所以咧係比正常我之前介紹嘅整嗰個白切雞咧係需要更長時間嘅，所以而家先焗10分鐘，就焗咗嗰個雞胸向下、雞髀向下先，然之後等陣間我會反翻轉佢，再焗多佢20分鐘，咁啊總共係30分鐘，咁呢隻雞就會熟噶啦。咁頭嗰10分鐘咧，我係要用細火慢煮佢嘅，得唔得？然之後我反轉身之後咧，我先至再焗嗰另外嗰20分鐘就熄火焗嘅，得唔得？嗱，等陣間我轉身嘅時候，我再開機啊！咁呢個咧就作為呢個係一雞兩味嘅前半部分，咁後半部分咧，咁我就要分開2道片去介紹啦。好啦，大家咁咧就鐘響啦，10分鐘過咗啦，我抬翻高少少個相機先啊。OK， 嗱，咁啊，而家咧都仲係繼續滾緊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就需要係將隻雞反轉佢嚇。哎呀，呢個膠夾真係好鬼麻煩。好，咁我又唔怕呢個，即係俾大家見識我啲 NG 樣嘅，係嘛？呢個先係真實嘅廚房啊嘛，邊度得嚟電視節目咁靚仔個地方啊？個過程咁順利係咪？嗱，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嗱啲雞咧，即係浸唔滿佢嘅係咪？咁呢個時候咧，我再係加翻啲水落去啦。咁呢一次咧，我就要開大火滾佢啦。咁嗱，滾咗之後咧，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熄火，直接咧就焗佢20分鐘。咁咧呢隻雞咧就保證熟嘅。咁點解我要用咁長時間咁麻煩咧？分幾段咧？個原因就係因為第一個煲細啦，即係唔同話專業嘅燒臘檔啊，咁佢哋嗰個撐咧，成個人都裝得落嘅。咁我哋咧就一個煲，話呢個煲真係大隻少少都唔掂啊！咁呢隻雞咧足足差唔多有4斤重。OK， 好咁而家咧就繼續大火啊！咁我熄一熄機先等陣間咧我熄火嘅時候計時嘅時候再同大家講。咁講完之後咧就輪到開雞。咁今日咧就有2個重點嘅。咁好多人咧就即係整手撕雞咧就唔知道點樣開嘅。亦都嗰個粉皮雞絲粉皮咧個粉皮點開咧，亦都未必好多人知嘅。咁但係我可以同大家保證咧，呢2個即係做法其實好簡單嘅啫。關鍵係你心思夠唔夠細心同埋咧你知道咗個過程，中間有啲咩巧妙，其實好簡單做。呢個涼菜好容易做嘅啫。我亦都知道好多人中意食嘅。咁等陣間大家睇下我點樣整咯喎。OK，等陣間見下。好啦嗱，大家咁咧，而家咧就大滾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閂火啦。跟住然之後咧上煲蓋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計時啦。20分鐘。咁嗱，點解我成日都強調呢個計時呢？咁其實呢，好多時候呢，我哋即係你想所有嘅嘢每一次都能夠做翻接近嘅水準，甚至無一模一樣呢。我哋對我哋入廚嚟講，對時間嘅觀念都係好緊要嘅。咁我相信有啲年輕人或者係即係佢未必對中廚未必要會認識，但係佢肯定咧會做過啲西餅啊、蛋糕啊諸如此類或者亦都略略會見聞會睇到咧，就話啲日本淥麵師傅咧就一定會同你計時嘅。咁呢個就係標準程序法我哋係可以複製嘅，即係可以 sustainable 嘅，每一次都可以用得翻嘅一啲即係程序。OK， 得唔得？嗱，咁咧就唔講咁多啦。咁咧等陣間我開雞嘅時候就我再開機，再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大家嗱，咁咧就雞就已經係浸好咗㗎啦，而家攤緊凍都幾個鐘頭啦。咁咧而家咧就雞絲粉皮啊嘛，梗係要粉皮啦。咁我哋又冇理由慢慢整嘅，咁買現成嗱，俾大家睇下。咁咧通常咧去豆腐鋪或者係去賣粉麵嘅地方咧，賣腸粉嘅，即係嗰啲腸粉檔賣即係即食嗰啲通常都會有嘅。OK， 哇，真係難揾啊！過年我揾咗幾檔都揾唔到，今日真係救命，竟然俾我揾到。OK， 嗱，咁咧呢啲咧就係佢要冷藏嘅，咁買翻嚟咧就要擺落雪櫃嘅。OK， 你唔食嗰陣時要擺落雪櫃咁食嗰陣時攞翻出嚟。咁佢呢度有指示㗎啦，0至4度需要冷藏。OK， 咁咧嗱，佢呢啲咧就好方便嘅啫，就咁撕開就得㗎啦。嗱，跟住然之後咧，佢又另外有真空包裝咁樣。咁咧，我哋而家咧就要係烚呢個係粉皮嘅。咁咧就烚呢個粉皮咧就咁大滾就擺佢落去3分鐘，咁就 OK 㗎啦。咁然之後咧就擺落呢個涼水嗰度再浸翻開佢。咁嗱，而家咧我勾咗鏡頭即係喺鏡頭出邊。點解咧？因為我要烚之前要切開嘅，切條嘅。OK， 即係切成好似河粉咁嘅形狀。嗱，我切咗俾大家睇下。咁因為單人操機咧，咁變咗就即係唔方便，就用聲音導航啦。OK。嗱，等陣間我俾大家睇下我切成點嘅，切到好似河粉咁樣。嗱，我俾大家睇下。
OK， 咁我校暗少少俾大家睇下係點樣啊。嗱，OK， 咁咧就切到咧就好似河粉咁嗱，佢呢度咁厚係咪？其實佢係一層一層嘅，好薄嘅。咁等陣間咧，你烚熟咗之後咧，嗱我放咗落去先嚇。咁烚熟咗之後咧，我哋如果佢係唔自動分開嘅話咧，我哋係需要咧係逐層逐層撕翻開佢嘅。咁呢個咧整粉皮嘅時候係唯一比較麻煩嘅地方啊。咁但係其實都冇咩大不了嘅。OK， 嗱而家咧就等佢再滾嚇。咁我而家暫時熄機先，熄咗等陣間咧滾咗，佢滾開咗啦，我就俾大家睇。咁通常咧呢個粉皮咧3分鐘，即係大滾3分鐘內咧就一定得嘅。OK， 得唔得？等陣間再俾大家睇下烚好係咩樣啊！嗱好啦，咁咧就我好少係唔用計時嘅，先頭就話3分鐘，實際上咧我哋烚粉皮嘅時候咧，最主要就要用隻眼去睇。咁先頭咧，我俾大家睇嘅時候係白色嘅，係咪？嗱，而家咧佢變成係，我俾大家睇下，變成係半透明狀，比呢個係河粉仲要更加透明嘅。OK。咁基本上咧，佢完全由白色變到半透明狀咧，咁其實就已經 OK 噶啦。咁就唔好理佢散唔散啦，啊！好啦，嗱而家咁樣咧，變成呢個透明狀咯喎，咁啊再煮一煮佢，咁啊 OK。嗱而家我撩佢咧，就希望盡量咧就撩散啲，等陣間咧我即係搣佢嘅時候就唔使咁麻煩。咁粉皮就好薄嘅啫。嗱而家我俾大家睇下，呢個散咗啦。大家睇唔睇到？哎呀，呢個好鬼麻煩啊！呢個夾，好咁啊得噶咯喎，咁啊熄火，即刻咧要撈起佢。嗱粉皮咧就唔好過熟啊嚇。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做乜嘢咧？攞呢個夾咧，真係等陣，等我一陣。嗱咁咧就撈起佢啦，咁嗱而家基本上咧就變成透明狀噶啦，咁佢咧都仲係黐埋噶喎，咁啊我唯有咧等陣間攞手咧就逐塊搣開佢，咁啊整雞絲粉皮咧唯一最麻煩就係呢一度咯 ，OK， 好嗱咁啊全部撈起晒佢啦，咁跟住然之後做乜嘢咧？嗱雞絲粉皮咧就係要係涼食噶嘛，咁而家熱辣辣係咪？咁我哋馬上咧就要用冰水或者係水喉水，冷嘅水喉水即刻撞佢。嗱，咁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咁我撞完之後咧，大家知道個要領係要搣開佢啦，跟然之後撞冷水啦。嗱，咁我而家咧因為要趕住時間做咧，咁我冇預先做定先嘅，咁我就要係等陣間咧要擺落雪櫃咧雪一雪佢，大概半個鐘頭到，咁啊可以撈埋啲雞食啲雞絲咧就一齊食咧就好好食噶啦。OK， 咁我等陣間撈雞絲再開機嚇。Hello， 嗱大家好啊，咁咧就因為廚房太細，咁咧就由客人就幫手撈嘢，咁所以咧就呢一段片咧就主要就係想分享下點樣開，即係點樣去搣隻雞嚇。等等先，係啦，好嗱，咁咧其實咧就任何一把鋒利嘅刀都可以嘅，就 OK 嘅嚇。咁啊，首先咧，因為唔係嗰隻嗱開雞，記唔記得點開啊？喺個背脊 ，OK， 喺個背脊嗰個位，跟住然之後劈劈移少少嚇，隔住嗰個即係嗰個脊骨啊嚇。就其中一邊就一路係咁開，咁就好簡單嘅啫。因為呢把唔係骨刀，所以咧我就比較費力少少。咁呢段影片主要咧就係話係點樣去撕雞啊，手撕雞要點樣做啊 ？OK。嗱咁啊，呢啲唔要啦，個尾嚇。
個頭個尾唔要啦。嗱，咁啊唔使好用力嘅 ，OK。嗱，你睇下呢個位啊，呢隻雞啊夠晒熟噶啦已經。哇，好鬼肥啊！呢隻雞。好，嗱，咁啊切完咯喎，跟住然之後開完咯喎，跟住然之後點呢？攞啲尖刀啊，攞把尖刀。嗱，咁啊慢慢戒，因為呢把刀唔夠，即係唔夠重啊，所以咧就唔適宜冚斬嘅。嗱，咁啊，大家上次喺嗰個白切雞嗰度咧，就已經係即係見過我點樣斬雞啦。咁我呢一次咧，因為手撕雞，咁我純粹咧就開咗佢嘅啫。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喺呢位咧攞個刀尖戒一戒佢。嗱，呢啲哇，呢隻大扇雞真係肥到，哦！啲雞油啊要切晒佢出嚟啊！如果唔係真係冇人食啊！嗱，咁啊要翻個雞皮啊，有人食嘅，肥膏啊整走佢啦。好，嗱，咁啊戒一刀啦，跟住然之後攞手指尖，攞個指尖扣佢出嚟。嗱，就算戴住手套都好方便嘅，因為呢啲雞肉咧，佢離骨咧就好快脆嘅啫。嗱 ，OK， 跟住然之後，咁啊，嗱，攞個刀尖咪戒下，咁咧就係貼住嗰啲骨嚟戒，咁咧就一定係所有肉都出晒嚟嘅，咁就唔會話有多餘肉黐喺嗰個，即係盡量啦嚇，少啲嘅肉咧就黐喺嗰個刀尖，唔係黐喺嗰啲骨嗰度 ，OK？ 嗱，咁啊基本上呢個半邊雞咁啊搞掂咗一半邊啦，跟住然之後嗱雞髀睇住我點咯喎，攞個刀尖沿住個骨戒兩刀，跟住呢度個雞髀尾沿住個骨戒兩刀，戒一刀，跟住然之後攞手指鋥佢。一鋥佢，跟住然之後睇唔睇到嗱啲骨離晒嘅 ，OK？ 咁啊，因為我單人操機咧，我就唔太過方便嚇，即係其他人又唔熟悉啦，咁啊唔係咁方便去 close up。咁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嗱，跟住嗱呢啲黐住雞骨嗰啲肉咧，就攞隻手指公，攞個指甲位係咁貼住嗰啲骨鋥佢出嚟。嗱，睇唔睇到 ？OK， 跟住之後去到個關節位扭佢，嗱唔使好大力㗎咋，你稍為用陰力扯一扯佢，佢就甩㗎啦。嗱呢啲咧貼住佢骨嘅，嗱哇呢啲即係啲雞油真係勁到呢隻雞，即係連我咁食得肥嘅都有少少咩嗱。一鋥佢好容易嘅咋，嗱反而係貼住骨嗰啲肉咧，咁啊可能會即係爭少少啦，咁啊攞把刀幫下手啦，戒一戒佢啦。嗱，咁啊點解我攞呢把陶瓷刀？因為佢有個刀尖，咁如果有西式嘅廚師刀就最好啦。嗱，出晒嚟啦。跟住然之後嗱呢度成排肉喺度嘅，嗱咁啊大家見到嘅，咁嗰啲雞肉就比較紅嘅，但係佢冇血流同埋咧已經係離咗骨，即係嗰個雞髀位離咗骨㗎啦，所以肯定熟嘅。OK， 好嗱，好似剝香蕉皮咁樣。OK， 嗱到最後尾呢度咧，因為佢嗰個較位啊，一定係咩嘅，咁所以攞把刀咧就幫手。佢一定係黐住嘅。嗱 ，OK， 咁啊半邊雞出咗嚟啦，半邊雞跟住然之後雞翼嗰度點咧？雞翼嗰度嗱，又切咗嗰啲雞油先，真係勁呢隻，好肥美啊呢隻雞。好嗱，跟住然之後沿住骨同雞髀一樣嘅，沿住骨一刀，跟住然之後
沿住骨。嗱，我咁樣起咧，我仲可以起完之後都仲可以係保持翻嗰個雞髀形嗰個雞翼嗰個形狀出嚟嘅。嗱，大家睇唔睇到？我成條骨起咗出嚟啦，起咗之後扭佢，嗱，睇唔睇到？嚇，成隻雞翼都仲喺度，跟住然之後嗰隻雞中翼嗰度喺中間落一刀，跟住然之後咧。手指就沿住嗰啲骨去鋥，沿住嗰啲骨去鋥。嗱，你鋥完之後呢，基本上呢仲係保持翻嗰個雞翼嘅形狀出嚟嘅。好，去到最後尾嗰個雞翼尖，又係扭佢個關節位出埋嚟。嗱，成隻雞翼咁就出翻嚟啦。嗱，基本上手撕雞就係咁樣開，係咪好快啊？其實我已經係遷就咗個鏡頭咧，我已經慢咗噶啦。你諗下做生意嗰啲，如果好似我咁慢，真係食得焦噶啦。OK， 得唔得？嗱，咁啊到呢度為止咯喎。嚇，咁啊等陣間撈嘅時候，我先再開機啊。好啦，嗱，跟住又嚟啦，又嚟整呢個重中之重啊，雞絲粉皮，落咗青瓜先，落晒。應人應正。好，嗱，呢個雞咧就落1/3，落1/3好啦，留翻1份俾阿伯母拎走。哇，1/3，跟住自己地頭咧，多嗰頭啊。OK， 好，跟住落埋粉皮，全數，係全部落晒。係咁硬嘅，哇唔夠油，你幫我攞嘢熟油。你又興咗邊？左手邊個鹽罌嗰邊藍綠嗰個玻璃壺。佢好揾人啊，係啊，好。太子唔夠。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哋實在太開心啦，成家人，因為第一次見到我哋嘅新成員。好啦，跟住然之後嗱，而家咧我落1羹鹽。跟住然之後咧，就1羹雞粉。太鹹個底又豉油醋。唔怕，因為你嗰啲粉皮喺度多嘅。OK。攞隻羹俾我啊！梗係啦。攞嗰隻羹俾我啊！係 ，thank you，係啦。好嗱，因為咧先頭都仲有個底味嘅，咁所以咧我豉油就唔落咁多啦，1羹算啦。好，跟住然之後咧。係啦，呢個醋咧可以落多少少，酸少少唔怕嘅。食咗奶咩？咁啊落2羹啦。點解手指好粗？嗱，基本上咧都係2羹咁落嘅，因為咧我同一個兜撈啊，咁所以咧佢有個底味喺度，剩翻啲汁喺度，所以我先至越放越少嘅啫。OK， 得唔得？好啦，嗱，因為咧粉皮要多啲油嘅，咁我放啲熟油落去先啦。呢個先係啊嘛，係。跟住然之後咧，我再放呢個麻油啦。麻油啦 ，OK， 好啦，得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誒，點解我攞咗呢樣嘢出嚟㗎？唔知。哦嘢，哎呀 ，sorry， 等等啊，唔好意思啊。跟住然之後最重要嘅麻辣油。呢個麻辣油，咁啊放2羹啦，因為唔係咁食得辣，所以就2羹先。好啦，跟住然之後雞絲粉皮最重要嘅仲有一樣嘢，大家記唔記得？知唔知道？唔知道唔緊要。呢個係麻醬，有咗麻醬就香口好多啦。哎呀，竟然放唔落，有冇搞錯？係啊，芝麻醬，筷子我有呢度。水啊，芝麻醬。係啊，雞絲粉皮冇芝麻醬點得㗎？多啲，多啲，好，撈勻佢。俾哥哥。OK。俾我好下。OK。你睇幾開心，有個新 B， 成家人好似蜜蜂撈蜜糖咁啊！唔落。你話伯母唔食得辣啊嘛，我仲落。你先頭都話嫌辣咯。
咁你都唔辣咗啦，怕咩啫仲？算啦，OK，快啲繼續。OK， 嗱呢個咧最緊要啊！我攞隻靚碟嚟上先啊！呢個要大份啲嘅。等一陣啊，大家睇住個畫面先，我去攞碟。啊，咁啊家廚就係咁噶啦，即係我都希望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喺屋企人一屋人嚇，即係嗰種開心。嚟，呢隻碟夠晒大。呢個味道係少芝麻，佢如果落多少少芝麻醬就更加好。你仲想落多啲？芝麻醬。芝麻醬得嚟啊！食家話唔夠芝麻醬，嗰啲唔使啦，就咁留喺度啦。唉，手仔，因為你粉皮好多。唔係俾個奶嘴，有個奶嘴佢掛住咗喺度。哦，係。有啦，嚟。不如話呢隻芝麻醬唔夠味啦。人哋嘅產品我不如自評，我只可以講呢個芝麻醬落多啲。OK。買咗邊？你買咗乜嘢芝麻？我而家扭計瞓覺。冠益華記咯。哎呀，對唔住啊，我冇講嘢啊，唔好意思啊，我冇講名出嚟㗎，大家聽唔到啊，千祈唔好話我。好先落，淋洗唔好食，係咪啊？係啊，芝麻淋咗唔好食。OK， 我哋又話唔夠芝麻味。佢睇到啲新嘢未見過，得唔得？就好奇睇。OK， 有好奇好事，學習快，將來係咩？係學啊，習快。好奇識即係可以知得多啲嘢，識得多啲嘢。喂，阿妹啊，攞多隻細碟俾我啊！家成2歲先識講嘢，一講嘢咧，由西貢搭到出去觀塘咧，唔停口嘅。裝餸嗰啲細碟。停口問嗰啲係乜嘢？好啦，唔好放晒落去啦，呢個攞另外一隻碟。就係咁樣問。啊嗱，唔好意思啊，真係好多雜音，但係我哋呢個雜音當中咧，即係大家都係開心嘅冇得咁。多啫。 OK，得，放晒落去。哇，咁攣嘅啲頭髮。咦係喎，我漏咗啲好多嘢喎。芫茜葱菜冇落到咯。你話嗱，真係開心嗰頭，再嚟。哎呦！再嚟。個味唔同嘅。再嚟。係啊，即係俾佢落翻去。係。姐姐，呢個冇得。我話你邊冇個得將就。係啊，冇得將就嘅。聽講你最遲接觸佢喎呢度。咩啊？我頭先喺下面見到佢咧。係啊，佢係第一眼見到佢嘅。咁少講。有咩做人隻手啊？有咪多啲咯。好重㗎喎。係阿爸阿媽都未識叫堂家姐先，你有先後次序噶嘛？如果食糖俾粒糖，佢咪即刻識得嗌唐家姐咯。糖家姐，糖姐。我哋唔知佢叫乜。嗱，我嘅影片咧就係咁樣嘅，即係其實就係大家有啲喜慶啊，即係有啲生活啊咁樣。嗱，呢個今日個助手真係唔掂啊，真係日成日偷食，真係豈有此理。咁多嘢講嘅而家啲人。係啊，我就係俾人鬧啊，話我多廢話。加翻錢又唔俾。係喎。又話我多廢話，真係。我睇過第二個頻道咯。轉台咯。轉台。逼咗佢咯。 OK 嗱，咁基本上嗱咁就完成啦。啊，先留開心嗰頭嚇。咁咧嗱，跟住咧我哋就先頭阿助手話喎，因為佢都好中意食雞絲粉皮嘅，所以佢都食得多啊。佢攣奶啊！放嚟，拎走佢啊！呢個得，呢個得拎走佢。好。嗱，跟住放過嚟啊！賣相啊，應該 OK 嘅。呢個始終都要跌一次。哎呦！好，多啲。佢要揩到你成件衫都係。佢執嘢揩到你成件衫都係。跟住然之後，有得食啦！你隻手點解成日都係去咗你隻手嗰度嘅？咁搞笑嘅？個對焦嘛。係咯，好。嗱，多啲芝麻和食膠啊！咁咧呢個咧，我呢個係好受歡迎嘅。好，會唔會掉轉頭㗎？哎呀，好啦，嗱，大家可以睇下嚇，呢個咁嘅賣相得唔得啊？哇，芝麻多到真係 OK 啊！我呢個涼拌咧，我成日整涼拌咧，好多人讚不絕口。OK 嚇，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啊！拜拜，食嘢啦，個個搶住，拜拜。唔係有個靜雞。